好嗱，Paper 1B 咧，同你先嚟審一審題先啦，揭開題目咯喎。咁呢一個咧，第一個題目咧好淺嘅啫。佢話你咧被邀請咧去一個地方咧，同你偶像一齊啊。咁啊，叫你寫個 block of the day。嗱，留意啦，淨係一日嘅啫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傻下傻下咧，寫咗一個月啊、幾日啊，或者一個 weekend 出嚟啊。唔該你。咁你要圍繞三部分喎，因為試題咧俾咗標題你噶啦。第一，去咗咩地方同埋點解去嗰個地方啦。第二，做咗啲咩活動啦。第三，你送咗份咩禮物俾你個 idol 啦。咁咧，我哋派俾你嘅 answer 入邊咧已經有咗啲範文啦，咁你自己咧可以翻去慢慢睇啦。咁呢一篇咧就好淺嘅啫，問題唔大嘅。屬於咩形式啊？屬於咧 imaginative 㗎。咁啊叫你寫一啲咧嚇你自己幻想嘅東西，但係寫得嚟咧唔該你要係現實喎，你唔好寫咧同個偶像咧飛咗上月球啊，然之後咧就去咗火星啊咁樣唔得㗎。咁你記住喺你嘅 answer 入邊咧已經派咗俾你啦，咁你記住任你自己諗啦，做咗啲咩，發生咩事。第二篇。嗱，第二篇咧你就要注意啦，俾你二揀一嘅。咁呢兩條題目咧，唔該你審題嘅時候咧要清楚喎，因為第一條題目咧其實都有啲難度㗎，寫起上嚟。佢話叫你寫封信去 editor 嗰度 comment on popularity of reality shows。如果你就連 reality shows 呢個字都唔識解嘅話咧，呢條題目你千祈唔好揀啦，因為你亂寫一通咧就唔掂。reality shows 咧即係我哋成日講叫做真人 show。咩真人 show 啊？譬如阿 Sa 真人 show 啊，譬如咧好多好興噶嘛，譬如咧佢哋去啲咩活動嗰度玩啊，通常係抄外國嗰啲 game show 啦，咁啊，哇硬係咧好逼真咁樣，又影低晒人哋個活動啊、比賽過程啊。譬如如果你哋成日有睇有線電視咁啊，會有啲咩 America's Next Top Model 嗰啲類型嘅東西啦。咁佢叫你寫封信咧，就解釋咧究竟呢樣嘢咧 whether it is good idea。嗱，既然出得 whether 呢個字咧，究竟啊，即係包含咧你要話俾人聽咧你嘅立場。所以咧呢部分咧，你其實係要話你認為佢係好或者唔好嘅。得唔得？呢個就係議論形式，得唔得？And how the audience should view reality shows。然之後你要俾少少忠告啦，就係喂，其實咧啲觀眾睇呢種 show 嘅時候咧，有啲咩要注意嘅事項？OK，佢哋要留意啲咩東西？注意事項。咁注意事項咧，其實就唔使好多嘅，不過你唔好寫太少啦。咁呢個咧就屬於咧説明嘅形式嘅。所以咧你要小心啲，我哋出呢條題目咧就少少陰濕嘅，因為咧你前半部分咧其實重點咧都係議論為主啦，但係你又識得寫少少嘅 expository 説明嘅形式説明文啊。因為説明文你記得啦，説明文最主要咧就係攞嚟咧分享下自己嘅睇法咁樣噶嘛，得唔得？咁啊第二條題目啦，第二條題目寫咩咧？佢話你有個 friend 咧喺海外嘅 pen friend 筆友叫阿 John。就快嚟香港啦，下個月佢第一次啊嗱，重點你留意，你唔好話咧懶醒啊，人哋有啲咩好玩，我哋上次玩過即刻死噶啦，咁你要話明俾人聽咧，你知道佢係第一次嚟香港，好多嘢佢未見過嘅，寫封信俾佢嗱，寫信俾朋友啊，呢個係咧客氣嘅信，唔係 sorry，成日講錯咗，係你 friendly 嘅信，因為寫俾朋友仔嘛 friendly 嘅信，咁咧就歡迎佢嚟香港啦，同埋話俾佢聽咧有咩類型嘅娛樂係年青人中意玩嘅。嗱，你唔使理佢中唔中意，你淨係話香港青少年中意玩呢啲就得㗎啦。即係咧，嗱呢啲題目咧，呢啲位其實係好好寫嘅。你可能話阿 Sir，我自己咩都唔係好識嘅喎，唔緊要，你識寫咩活動？譬如你話阿 Sir，我好低 B 嘅，我淨係識寫踩單車同游水，OK？譬如你話 riding bicycle、swimming，嗱呢條題目咧容易嘅地方就係呢啲位有得走盞。喂！阿 John 未嚟過香港，佢唔知香港咁多嘢。你話俾佢聽，原來香港嘅青少年咧，家下好中意踩單車同游水㗎，搞掂。你寫出嚟嘅啫嘛。你話我哋而家香港嘅青少年好 enjoy 做呢兩樣嘢，咁你咪唔使驚冇 point 寫咯。所以呢啲咧，你自己留意啊。喂，呢啲位其實俾晒走盞你㗎，俾晒出路你行㗎，你自己記住。Tell him about how he can learn about and enjoy local culture。冇啊，你咪同佢講啦，揾日我帶你一齊去游水、踩單車，搞掂。呢啲呢，完全呢個發揮位喺你自己手上㗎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問我呢條題目係容易寫過第一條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第一條你識解真人 show 呢，難度就唔高啦。咁
咁你記住啦，嗱，我哋喺網上邊咧都係咯喎，喺翻 EL downloads 啦、Form 5 Mock Exam 個位咧，其實我哋擺咗好多咧範文啊，唔同嘅範文由同學仔寫嘅，我哋喺你試卷嗰度揀咗一啲同學作品俾你參考，等你睇下咧其他同學佢會寫成點，用咗啲咩語文，攞咩成績。咁你勤力啲咧，自己咧花啲時間咧喺網上面咧睇一睇啦，啲同學嘅作品得唔得？俾心機啊！